Enfield 終於翻嚟香港啦！相信香港好多復古車嘅車友咧，等咗呢一刻都好耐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WeBike Plus 士倫騎士嘅 Francis。今次我哋 WeBike 終於有機會可以喺香港首次試到 Royal Enfield 嘅車啦。咁其實自從 Royal Enfield 佢重新復活咗之後嘅話咧，一直都推出咗好多好嘅車款啦。咁細 CC 級別有350cc 系列啦，同埋一個好成熟嘅650cc 雙缸平台系列嘅。咁當中有呢一個 Interceptor 650啊，同埋 GT 650，仲有今次我哋要介紹嘅巡航車款嘅 Super Meteor 650。咁關於外觀嘅話咧 ，Royal Enfield 嘅話咧，佢嗰種復古嘅感覺真係比較純粹啲嘅。好多車型咧，其實都睇落係好似有40年代、50年代嗰種嘅感覺啦。咁你先睇下 engine 嘅部分嘅話咧，其實佢中缸嘅部分啦，係好多散熱鰭片啊，再加上一個好大嘅曲軸箱嘅話咧，即係好符合咧嗰個年代嘅車款嘅風格啦。咁其實再睇下其他地方啊，好多細節嘅話咧，佢都用咗好多金屬去做點綴同埋去裝飾咁樣嘅。成件事俾咗個感覺嘅話咧，同其他比較現代少少嘅巡航車款咧，有一種唔一樣嘅感覺。咁引擎方面咧，就用咗650cc 雙缸270度點火嘅引擎嘅。等喺實際測試過之後咧，我哋發現咧，呢副架係比我哋想象中咧更加平順、更加柔和。喺低扭嘅話咧，佢嘅扭力係好飽滿、好舒服。咁即使咧你喺一個好低轉速嘅情況下嘅話，你俾油嘅話咧，都會提供一個好順暢同埋好飽滿嘅加速感俾你嘅。同時因為佢用咗6速波箱嘅話，再加上佢嘅變速箱嘅調校同埋齒比咧，令到你揸嘅時候，無論係入波啊、轉波啊、升檔或者降檔嘅話，呢個感覺係好順、好平和、好舒適咁樣掌握成架車嘅扭力啊，同埋個動力嘅嗰個加速感俾我哋嘅話呢係好舒服，非常符合翻佢本身一個巡航車嘅定位嘅設定。咁至於喺操控方面嘅話啦，咁始終佢係一個巡航車嘅定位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話對比街車啊，或者係Cafe Racer 嘅話咧，佢可能有少少唔靈活，但係咧其實就唔會差太多嘅。咁只要咧你個騎姿啊，保持得比較前傾嘅話，其實佢喺一啲慢速彎嘅話咧，非常之靈活。就算快少少嘅高速彎嘅話咧，得益佢用咗前倒立式嘅避震啦，同埋雙張後避震嘅話咧，佢整體個感覺咧，佢係比較硬朗少少，都比較偏運動化嘅設定嘅。同時啦，咁啊剎車嘅部分啦，就前剎車咧用咗呢一個單向雙活塞嘅卡鉗啦，就配埋呢一個後都係單向雙活塞咁嘅卡鉗嘅。咁咧個制動嘅方面啦，唔知係咪廠方設計咧，佢嘅後剎車嘅力度咧係比前剎車更加敏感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嘅使用者去用嘅時候嘅話咧，可能會比較注重少少啦。但係整體嘅剎車力度咧係好容易掌握同埋好足夠嘅話，咁即使咧你比較揸得比較運動化少少嘅話咧，其實佢都有足夠嘅剎車力度同埋個避震嘅支撐性咧，可以俾你玩得更加開心嘅。仲有一樣要提下個亮點嘅就係咧，今次代理咧就換咗一條 Rhino Racing 嘅死氣喉啦。咁喺揸嘅時候嘅話咧，嗰個聲浪同埋個扭力咧係更加明亮同埋更加飽滿嘅。咁喺我哋拍攝嘅過程嘅時候嘅話咧，真係睇到提供一個好好嘅駕駛感受，甚至係有時候我哋經過一啲石澳咁嘅地方嘅話，都有啲途人望住我哋嘅。咁所以其實俾呢個整體嘅感覺咧，更加開心，係更加滿足嘅。咁所以之後咧，如果要買呢款車型嘅車友嘅話咧，記得可能要換一換死氣喉啊！咁今次試揸完 Royal Enfield 嘅 Super Meteor 650嘅話咧，成架車俾我哋嘅感覺咧，其實係好成熟嘅，無論係操控上面啊、動力上面方面嘅話咧，都好已經可以展現出呢個係一個好成熟嘅車款啦。咁再加上今次嘅代理文米電單車咧，開出一個好有誠意嘅價錢啦。咁其實咧都好鼓勵唔同嘅車友咧去試下新一代 Royal Enfield 嘅車款嘅。咁我亦都好希望我哋下次有機會可以試到佢嘅細佬30系列嘅車款。我係 WeBike Plus 士倫騎士 Francis，我哋下次再見。